大家好，我係沖生，歡迎收睇沖先生嘅頻道。關於宏福苑火災嘅事件呢，有關消防、工程界等等嘅討論，之前有做影片講過噶啦，有興趣嘅朋友呢可以去睇翻。咁關於宏福苑事件嘅後續情況，喺網絡上嘅聲音呢都好多，而且好亂。咁今日呢，我哋嘅嘉賓會分享一下佢個人嘅一啲睇法。事先聲明一下，嘉賓嘅言論唔代表本台立場之餘，同你意見唔一樣嘅話呢，都歡迎留言表達。但係請你注意言辭，面斥不雅。咁喺開始之前都提提你，記得撳右下角紅色個掣去訂閱我嘅頻道，撳埋隔離個啷啷，揀全部，你就唔會錯過我任何嘅更新啦。關於我嘅紀念品網店，可以去翻我嘅網站 chongstockco 嗰度了解。而影片簡介同埋片尾都有唔同嘅方式同埋社交平台去聯絡我或者支持我㗎。唔阻大家太耐啦，去片。喂 Hello， 你好啊，點稱呼你啊？你好啊，我叫 Rachel， 我見到你話你係真係一個災民啦，咁搬咗出去，有冇啲咩想更新下我哋，或者而家你會覺得主流媒體啊或者輿論風向係錯咗或者誤解咗你哋嘅呢？當然啦，我唔敢肯定你可以代表全部人，即係純粹一啲個人嘅睇法啫。當然一定係我自己嘅意見啦。係。不過首先喺度真係好多謝民安隊。係。其實我唔知我可以有啲咩方法可以去多謝佢哋，真係好幫手咯。係。幫我哋搬嘢落去咯，佢哋都好辛苦。即係我哋都有搬嘢落去，我哋都辛苦，更何況佢唔止走一轉噶嘛。係啊，冇錯冇錯，係。咁我講翻我嗰座嘅情況，咁我嗰座就淨係得一個單位燒咗嘅啫。係。哦，所以你哋係單位裏邊冇燒到嘢嘅？冇啊， Okay. 成座得一個單位燒咗，其他全部都係完好嘅。係。我哋行樓梯上去都係冇問題嘅。咁我住低層咯。係。咁燒咗個單位就係中層咯。係。我想問下呢，因為嗱，我唔係好了解呢件事啊。佢哋政府俾嘅啲支援，其實係咪一視同仁？無論你個單位係燒咗，又係有咁樣嘅支援；冇燒，又係咁樣嘅支援嘅咧？定還是有啲咩唔同啊？支援嗰啲係一樣嘅，但係如果有死傷嗰啲咧，再有額外嘅賠償嘅。係。OK。咁其實啲數網上邊都有得睇㗎啦。我哋每個月有12,500，呢個係貨租金嘅。係。咁另外有2,000蚊係人仔俾我哋嘅生活費。係。咁冇燒嗰座，當初淨係俾1,000蚊佢嘅啫。係。咁其實真係比較唔公平嘅。係。因為佢哋都冇得翻去住噶嘛，佢哋都要出去住。係啊，跟住係啊，後尾都爭取到一樣有2,000蚊咯。哦，即係呢啲嘢係有得通過一啲方法去爭取翻，即係有得傾嘅。我唔知佢哋點樣傾翻嚟啦。咁最尾係佢哋都爭取到2,000蚊咯。係。其實初初對佢哋都真係比較唔公平嘅，因為佢哋完全冇燒噶嘛嗰座。即係頭嗰轉都有俾佢哋搬翻啲嘢啦。咁佢哋之後再上樓，佢哋都有唔見嘢啊。係。咁我好好彩啦，我自己個單位就冇俾人偷嘢嘅。係。但係我第二次上樓嘅時候呢，就發現櫥櫃就俾人開咗。櫥櫃都開啊？都係放廚房嘢。我有聽我哋自己啲 group，我都有聽到啲街坊講，佢就俾人偷咗海味嘅。OK， 係有海味。係第二次上樓喎，唔係第一次喎。係。我自己第一次就真係好急趕，我冇影低到廚房有啲乜嘢。係。咁佢打開咗，我自己唔知唔見咗啲乜嘢咯。係。但係嗰格 suppose 係有嘢嘅，你記得？有㗎，櫥櫃入邊全部都有嘢㗎。OK。但係咪上去嘅人其實都係左右隔離，即係鄰居或者同一棟大廈嘅人呢？定還是有啲街外人可以上到去嘅呢？我哋上樓執嘢就真係有一個人街住我哋上去嘅，即係我哋由社區會堂出發已經係有一個人街住我哋上去嘅。係咯，咁都偷到嘢？咁前幾日第二座嗰度就係佢第一次走之前台面冇嘢噶嘛，佢今次翻去跟住居然有2個煙盒啦，有餅乾啦，有嘢飲嗰啲啦。其實真係唔知點解仲有啲乜嘢人會上去。係咯，同埋第二次都一樣有人偷嘢啊嘛。OK， 我想問下啦，咁嗰啲門口有冇人守住添嘅咧？定還是其實都真係冇掩雞籠咁樣？冇掩雞籠㗎，佢淨係攞個貼紙打個交叉，跟住我哋撕開入去㗎咋。明白。
OK，咁其實我哋居民一開始已經係好擔心俾人偷嘢㗎啦。係咁但係政府你都唔去做嘢，到真係俾人發現，咦點解夜晚有燈光嘅？跟住先拉咗人，跟住越嚟越多失竊啦。係咁你其實佢哋出嚟話冇搜掠過痕跡，我嗰日咁趕急咁走，我唔會攤晒啲金飾金器開晒盒咁樣出嚟㗎嘛。係啊係啊，因為我哋一入屋就會拍低所有嘢，睇下有冇嘢唔見啊嘛。係咁啲居民一返去咪發現櫃桶俾人開咗，啲金器俾人攞出嚟咯。OK，跟住其實我有睇過啲人打電話上去講嘅，咁就係話佢屋企好似係燒到乜都冇嘅，係咁去揾咯，都揾到少量金飾嘅。係跟住後尾就係落去同差人講報警，跟住差人幫佢上去揾啦，係佢揾得翻俾佢喎。誒嗱呢個即係佢哋陰謀論咁講，唔可以證實嘅，係就係話其實佢哋知道有人偷嘢，咁就攞翻晒嗰啲實物。如果有人報警，咁佢唔喺嗰度炒翻俾佢咯，即係咁講咋吓，即係拉到人咁樣講。冇起訴冇成冇出過聲， OK，咁好，因為唔止一單噶嘛，你報咗警，差佬上去幫你揾，佢就幫你揾得翻啲嘢出嚟啊嘛。係咯，咁其實佢住咗喺度咁多年，佢唔會唔知道。係咯，好似一粒安宮牛黃丸，佢個盒燒咗啲，但係個粒丸都仲喺度，咁點解我啲金飾唔見咗呢？係咯，神奇㗎。咁呢個有人偷嘢，咁你冇得否認噶，你唔可以話冇，係真係冇搜掠嘅痕跡，因為佢任攞嘛。係，我想問一個問題，而家咁樣燒咗啦，如果你報上去話有嘢唔見，會唔會影響到事後嘅一啲保險嘅賠款或者諸如此類嘅呢？我諗埋家居保險嗰啲可能有。嗱，我咁樣問啫，我唔知道會唔會真係有呢啲，會唔會有人趁火打劫？橫掂你都唔知有冇 cam 咁。我入到去，我自己袋咗，我話唔見嘢，會唔會有啲咁嘅情況嘅咧？咁呢個我又唔知啊，因為你而家都冇證冇據，咁呢個我都唔知點樣會索償嗰啲嘢咯。係，但係我有早幾日睇 YouTube 見到訪問，係咁冇燒嗰座，咁佢屋企唔知做啲咩海味生意嗰啲嘅，咁佢話唔知好大塊刺唔見咗嘅，咁又係有報警嘅，跟住佢話唔知點樣入稟，唔知點樣索償咯。但係因為佢都冇單據喺手喎，咁我當你法官好人肯判，即係俾翻啲錢你，但係你都賠唔到咁足噶嘛。係，OK。咁呢啲真係唔知保險公司可以點樣做咯，我都唔知啊。明白。一個比較上有爭議性嘅話題啦，就係有啲人就話支援好足夠，啲錢使唔使？有啲人就話，唔係咁樣嘅，你可能比較損失少幸福啫。其實呢件事你點樣睇呢？或者你覺得個支援情況係點樣呢？咁我覺得每一個人有佢哋自己嘅意見 OK 冇問題嘅。係。咁我自己嗱，我哋一戶一社工轉咗唔知幾多手噶啦。即係有陣時社工有社工嘅難處，我哋都有我哋嘅難處，因為有啲嘢一定要佢幫我哋申請先可以申請到噶嘛。係。我哋唔係成日想去處理，因為我哋轉咗手，我哋問翻原來上一手係冇幫我哋申請過嘅。足唔足夠啊？咁我自己就覺得算係咁咯。或者咁問，有冇啲你覺得唔足夠嘅地方，或者有啲覺得都做得算係咁啊，或者幾好嘅地方可以分享一下？做得好嘅，我又真係唔覺得有啲乜嘢。即係佢哋應該做嘅嘢都做咗啦，但係冇乜嘢特別喜出望外啦。冇，因為初初大家都知道情況好亂啦。咁我屋企人，即係我爹哋同我哥，咁佢哋都要睇醫生，因為急住出嚟冇攞藥。咁喺社區會堂嗰度咧，佢哋話可以幫我哋申請啲藥，你過嚟攞啦咁樣。咁跟住過2日翻去攞，跟住冇申請過喎，冇人幫你哋申請過喎。OK，即係初初有呢啲混亂上嘅嘢，咁我會覺得
冇辦法嘅。嗯咁之後其實佢哋都即刻提，本身每一戶俾5萬嘅，跟住好似過咗一個禮拜之後就俾多5萬，咁政府俾咁有10萬，咁之後其他機構嗰啲夾埋都有啲錢嘅，咁跟住我就同屋企人講呢筆錢真係唔好使。係因為有啲咩我屋企可以攞到俾佢嘅，譬如你要飲熱水啊、剩啊嗰啲，我咪攞個水煲俾你咯。即係平時旅行用品嗰啲風筒啊、剩啊，我攞晒俾佢咯，唔好嘥錢買。係即係嗰陣嗰啲物資好夠啊，要乜嘢啊，啲人咪即刻去買俾啲災民咯。咁我覺得好人好事就係民間咯。嗯即係可能我要個雪櫃仔，咁啲人咪周圍去揾，二手又好，一手又好，都會買俾災民咯。OK，即係而家呢一刻嚟講，有冇啲咩係覺得唔足夠，或者即係政府可以關注多少少喺呢部分嘅嘢？有冇呢啲咁樣嘅例子，或者有啲建議？咁首先我自己啊嚇，你哋成日講7座燒通頂，咁好老實，真係唔係7座燒通頂，至少有2座都唔係燒得好勁。另外冇燒隔離嗰座，好似得10零個單位燒咗嘅，真係都唔犀利嘅。係你又唔俾勘察報告我哋，咁你就話總之7棟都係內傷住唔到。OK。咁其實你問我嗰座燒咗一個單位，其實我覺得，喂，你唔好嘥錢俾我，如果你可以俾我翻去住，我咪翻去住咯。係。我哋初第一日嘅時候，其實我已經好早睇定酒店噶啦。係。我諗住好快脆冇事，只不過係擔心好大陣煙味，因為嗰陣裝修緊噶嘛，全部都係閂晒窗啊成，我驚好大陣煙味，佢哋翻唔到入去住，所以我 book 咗晚酒店，嗌佢哋今晚過咗去瞓先啦，睇下聽日點樣先再算啦。咁之後一路長火唔熄，咁跟住我就揾嗰啲有月租嗰啲酒店咁樣咯。係好嘅社工係幫我哋揾到如心酒店，住咗個幾月㗎。係啦，咁同埋好咯，唔同機構會煮啲飯餸帶俾居民食咯。咁我哋都睇咗好多地方，其實嗰啲過渡性房屋，佢有規定你1至2人，你真係要住一個812尺嘅單位。你3至4人，咁咪200幾尺咯。咁我屋企人行得唔係咁好啊嘛，咁可能有梯級上嗰啲，咁佢都唔方便嘅。咁後尾我哋揾到啟航咯，咁啟航就貴好多嘅，咁出入唔方便咯，咁個環境舒服啲咯。明白。有冇啲咩想同大家分享下，或者呼籲下咁樣？咁我哋都係想開業主大會啫，即係我覺得發生咁大件事，你政府突然間處理唔到嘅，咁我覺得我唔係逼你，我唔係趕時間啊嘛。咁其實點解我哋唔可以大家好好咁坐低諗辦法去解決嘅問題呢？你一意孤行，一定要我哋賣業權。即係業主都有一個決定權嘅，我都覺得係。咁我唔賣，你係咪真係立法一定要全部都要收晒、鏟晒，要我哋賣業權？咁仲要我買我揀嘅地方，我買樓我有排住噶嘛？咁唔係真係我想嘅地方。我譬如我中意啟德，我買唔到啟德，咁我之後點呢？咁同埋你而家佢係話呢2年係會資助我哋嘅房屋問題嗰啲咁樣噶嘛？咁你其實而家除咗宏志苑同埋好似係啟德最快入到貨，咁如果呢啲我都揀唔啱嘅，同埋啟德比較貴噶嘛？即係佢話樓換樓，其實譬如我400尺單位，佢唔係換翻400尺單位俾我噶嘛？佢係未補地價，佢係8000蚊。補咗地價就唔知10500，我唔記得啦。咁跟住你係攞嗰嚿錢去買翻一個單位嘅咋，唔係真係換一層樓俾你啊。即係唔係400尺換400尺？唔係㗎，你夠錢買到幾多尺就買到幾多尺㗎。係，明你講咩？咁我想問下，如果萬一即係真係開一個業主大會，投票通過咗，個結果都係好似而家咁樣嘅話，你就 OK 嘅，即係你接受呢件事嘅。
即係經過咗大家咁樣商量或者投票出嚟嘅話。咁我冇辦法唔 OK 啦。係，因為我覺得即係始終家家有求，可能真係有過半數嘅人都係覺得不如按政府嘅要求或者按政府嘅指示啦。咁我咁好奇問下就係，如果個結果最後真係通過咗呢個機制出嚟嘅話，係啦，我會覺得少數服從多數咯。如果大部分人想咁樣嘅，咁我覺得我都 OK 嘅。OK，係啦，理解。咁千幾戶。一定每一個人都有唔同嘅聲音㗎啦，你冇可能真係全部都一樣嘅啫。咁除咗賣業權同唔賣業權，呢個大家會揀之外，咁其實如果你真係到時一定要我哋賣，都冇辦法。因為而家佢合安咧，佢咪唔俾我哋開業主大會嘅，佢用個藉口就係話，因為有啲人過咗身。佢哋要搞嗰啲唔知承繼嗰啲咁樣咧，要時間，所以咧佢哋開唔到業主大會，對佢哋唔公平。但係咁，我想問，咁我賣業權佢都未搞掂，咁點解唔可以等埋佢哋咧？點解一定要逼住我哋6月30號之前一定要答咧？即係你嘅意思係話，其實佢繼承咗，等埋佢哋會。個結果會比較符合。係啊，就算佢未繼承到佢想買，咁你係咪就即刻接受佢買先？咁所以我覺得有好多嘢需要傾咯，但係合安唔係好幫到我哋咯。明白。因為都有問過合安，我哋話我嗰座其實燒得一個單位，點解唔可以開 lift 俾我哋咧？佢就話可能係結構或者有浸過水，即係消防喉肥過咁樣，係咪有啲其他嘅隱憂？佢淨係話嚴重內傷，係咁唔使講咯。係，我諗 lift 又可能牽涉其他安全問題嘅，行樓梯佢可能 check 過冇問題。因為係嘅，其實冇燒嗰座咧，因為佢都要有個唔知啲咩維修檢查員先開俾佢哋用嘅。咁佢就話嗰筆錢咧就係佢哋合安俾嘅。咁其實你都可以檢查埋嗰個得唔得嘅啫。咁其實肯做同唔肯做嘅啫嘛。我都嘗試去代入，點解要去檢查剩少少嘢咁樣？係咯，仲有冇嘢想補充啊 ，Rachel？ 冇咯。好啊，多謝晒你先，多謝晒你嘅一啲意見。Thank you，唔該晒。Thank you，好，拜拜。拜拜。嗱，對話嘅內容咧，去到呢度就完啦。對於今次宏福苑嘅事後處理情況，我咧喺唔同嘅新聞、社交平台，又或者一啲評論員嘅口中咧，都略知一二。大家咧都有唔同嘅睇法、觀點同埋角度，哪怕係災民咧都有唔同嘅睇法、需求、打算同埋考量。嗱，如果講到無理要求嘅話咧，我相信真係有都唔出奇嘅。咁當然啦，我亦都聽到過一啲比較極端嘅反駁，譬如話換間半山豪宅俾你好冇啊，無限量支援再配埋個司機，配多個工人俾你又好冇呢？嗱，但係我都相信啊，有時候龍床不如狗鬥，一啲老人家咧可能已經係晚年嘅啦。換一個新嘅環境，對於佢哋嚟講咧，唔一定係賺咗嘅。有啲人想快啲解決，有啲人唔急住解決，有啲人想住翻喺原址，有啲人想快啲離開傷心地。嗱，我深信咧，冇一個一勞永逸嘅方法可以對所有人都係最公平同埋最滿意嘅。所以咧，我都盡量少俾意見，俾翻啲有能力同埋有智慧嘅人去處理啦。嗱，我反而覺得咧，大家應該要小心，又有人騎劫一啲災民嘅民意。尤其係一啲別有用心嘅媒體咧，剪咗啲內容出嚟放大渲染，好容易令到大家對事件又一次貼上黃藍嘅標籤。同時咧都要提一提大家小心立場先行，俾有心人利用。我見到咧有啲人已經因為黃媒支持一啲嘅言論咧，而佢哋去盲目反對，相反亦都係一樣。嗱，我深信啊，咁多戶人一定係家家有求，個個人都唔一樣噶。唔係每個人做任何決定同政府預期有出入，都係因為反政府。關於嘉賓 Rachel 喺內容入面提到，合安管理有限公司咧早前入禀土地審裁處申請延後召開業主大會，同埋通知業主開會期限咧已被駁回，所以今個月嘅13號業主大會入面咧應該會有啲更新㗎啦。最後就係處理呢啲大型災難事件，除咗智慧之外咧，政府嘅公關咧好緊要嘅。以免信息唔透明、消息唔流通，從而引起一啲不必要嘅紛爭同埋誤會，咁就唔好啦。大家有啲乜嘢睇法嘅話，歡迎喺留言區度分享一下。對於節目內容有唔同見解嘅網友，歡迎留言傾下偈。但係記住，做個文明嘅網友，注意言辭。想喺直播節目又或者通過錄音喺呢個平台同大家分享資訊嘅話，
不妨通過畫面嘅聯絡方式去聯絡我。咁今日要講呢就係咁多啦。中意呢條片嘅朋友記得幫我讚好、留言同埋分享俾朋友。加入會員，每個月一杯咖啡嘅價錢就可以支持我哋嘅頻道繼續營運啦。而家 YouTube 影片嘅右下方仲多咗一個 Thanks 嘅按鈕，俾大家去支持呢條影片嘅製作。我哋下次再見，拜拜。